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半邊大叔講 3D 打印嘅分享俾大家嘅信息。今次我哋講嘅係 FDM 打印所必須要用到嘅線材。我哋會首先會講頭3樣最多人用嘅，係啦，初學者亦都好常接觸到嘅就係 PLA 呢一款，新手一定會用到嘅，係啦。新手或者老手都會用嘅，因為佢容易打印啦，又環保啦，即係打印嘅要求又唔係好高啦，個溫度又唔使好高，又唔使封箱，同埋冇毒啊。最緊要係佢釋出有毒氣體嘅比率係極少極少極少，係因為佢係可降解嘅喺大自然度。咁一般大部分人都會用 PLA 多，我自己都會用 PLA 同 PETG 比較多，因為打印嘅難度係比較容易啲，所以最多人用嘅，啱晒初學者用嘅。因為佢打印嘅溫度咧就唔需要好高，去190度至230度就可以啦。而且佢打印時候又唔會容易曲啦，即係唔會黐打下好似 ABS 嗰啲咁咧黐唔實嗰塊熱板啊，係嗰塊胚板，所以咧就比較多人選擇嘅，而且佢嘅顏色咧比較豐富啲。係啊，PLA 咧好多種顏色嘅，咁啊除咗有個5顏6色，其他都有啦，仲有啲漸變色啦。嗱，即係一條線裏面有3種顏色，有綠色啦、紫色啦，同埋藍色嘅，係啦。佢有好多種漸變色打出嚟咧，就可以幾靚下嘅，打出嚟啲成品。係啦，咁第二種啦，我哋就講 PETG 同 PLA 都係屬於初學者比較多嘅，咁但係佢嘅難度會比 PLA 難打印少少，係啦。仲有講翻啱啱 PLA 咧，佢有缺點嘅，佢缺點就係容易，即係譬如你打完成形咗個手板出嚟啦，可能佢，但係你擺得耐60度喺高，即係60度就已經開始會變軟啦，佢個材質係啊，咁佢呢樣嘢就即係韌性係比較低啲，同埋容易吸水，同 PETG 都係容易吸水嘅。咁大家每次打印完咧，就最好揾呢啲袋，即係買過呢啲咁嘅袋啦，再買啲嗰啲防潮珠抌落去，咁啊用完之後封翻好佢，就唔好俾佢有水氣入咗去咯。如果唔係咧，打印翻出嚟之後咧會有條邊，即係或者有絲啊，即係會拉絲啊，就或者會好容易塞住個頭，就最好就一定要保持佢乾燥。係啦，咁我哋再講翻 PETG 啊，PETG 咧佢嘅好處咧就比 PLA 多啲嘅，佢打印嘅溫度咧係比 PLA 高少少，咁但係要噴嘴係要去到220至250度度就可以打印㗎，熱床嘅溫度就50至到80度就 OK 㗎。咁佢都屬於一種比較容易打印嘅線材嚟嘅，同埋佢嘅顏色又係比較好多顏色你揀嘅。不過我就好少見到佢有係漸變色，漸變色咧通常都係 PLA 多嘅，但係佢單色嚟講咧 PETG 比較多啲，單色比較豐富啲，佢韌性係比 PLA 高嘅。咁打一般手板啊，普通嗰啲架啊係冇問題嘅，因為佢硬度咧都比 PLA 高嘅，熱熔點咧都比較高，即係唔會話好似 PLA 咁60度就會熔咯。咁你睇下咯，我有時用開都用彩格嘅，佢打印溫度210至240，打印熱床80至110，因為間廠唔同，我啱啱噏嘅參數咧，同佢呢間彩格嘅廠嘅參數係有啲唔同嘅。仲有佢嘅打印嘅速度啦，係啦。如果你用翻佢嗰隻牌子，佢有寫有列印出嚟，佢要喺咩速度之內打咧，最好就跟翻佢啦。咁係屬於比較係最好嘅參數，去打出嚟嘅嘢係最好嘅。
係啊，咁我哋再講啦，呢隻好少人用嘅喺香港，係啊 ABS 咧喺 PLA 咧同 PETG 裏面嚟講咧，就屬於比較最少人打嘅嘢嘅，因為佢第一佢有毒性，係啊，打印嘅時候一定要喺通風嘅環境底下打印，同埋佢打印嘅需求係比較高啲嘅，咁啊參數係噴嘴啊220度至到250度啦，一般嚟講。咁熱床需要80至110度，係啦，咁先好。同埋佢有個問題就係打印嘅時候一冷卻就好容易會翹邊，即係黐喺塊板度嘅時候咧，佢側邊會翹起咗啊，就黐唔實塊板度。你用打印膠水都有時都扯佢唔實，即係黐唔到塊板度，佢都會升，因為收縮率好高好高。咁佢就好處就係高強度啦，耐衝擊、耐高溫，80度以上都唔會令到佢即係令到佢變軟咯。其實100度就開始會溶嘅，但係你去到80度先至開始會有軟化咧，咁其實會都比較好啲嘅，即係佢個硬度係比較高啦，韌性亦都比較高啦。但係佢有個唔好處就係佢會釋放有毒嘅氣體，所以打印嘅時候千祈唔好喺屋企打。如果喺屋企打咧，就一定要有抽風系統或者有通風嘅地方打。如果唔係咧，長期吸入咧，對個肺啊身體都唔係咁好嘅。咁主要適用於呢個工程類打印工程類嘅嘢為之最好嘅，係啊。咁啊，香港真係好少人用，因為我有賣線材嘛，咁線材都好少人買 ABS，所以我入 ABS 嘅貨都係比較少啲，就唔係好多。咁再嚟講啦，我哋講下 TPU 咧。嗱 TPU 佢有嘅線材咧，嘅線材嘅線身咧比較軟啊，軟腍腍嘅喺度，係啊，同我哋 PLA 啊 PT 用 ABS 唔同，佢就比較軟嘅。我攞卷俾大家睇下啦。大家可以睇下 PLA 啲漸變色幾靚啊，係啊，打印出嚟咧啲效果係幾好噶，我覺得係幾靚嘅。好多人攞嚟打龍啊，係啊，打嗰啲龍，咁漸變色就唔使話用多色系統，仲用即係單色就可以打到幾隻顏色出嚟啊，有漸變嘅效果。我哋嗰個打開過嚟嘅，但係我未打印過嘅，呢個就係 TPU 啊。咁啊，見到可能上網見到啲人咧，好興打鞋啊，係啊，拖鞋啊，有啲人甚至係打波鞋，打對 Nike 波鞋出嚟，喺網上面我都見過。等下，而家開俾大家睇。好，俾大家睇下，呢個就係 TPU 啊，軟腍腍嘅，軟腍腍嘅。佢本身就係咁嘅，唔係因為熱到佢軟腍腍。佢本身嘅材質就係咁腍，係佢嘅特性就係彈性高啦，感覺係橡膠咁嘅質感嘅。打印嘅時候咧，佢係抗衝擊力㗎，呢隻好材 TPU，同埋一隻叫 TPE 啊，一樣嘅同 TPU。但係打印嘅時候咧，需要低速打印，就唔好校到個速度極快，或者好即係快唔可以校到快啦，總之慢速打印
就防止佢塞倒頭啊，係啊，防止佢塞住個頭。咁啲人打印鞋墊啊、手機殼啊，最多人打印就係呢幾樣嘢，就會用到 TPU 同埋 TPE。咁佢呢隻 TPU 咧都好多顏色嘅，我見過。仲有頭先講埋啦，就係透明色啊，應該有好多人都應該打印過透明色啊。透明色咧，我自己都唔知點解啊，就係 PETG 係主要嘅，我暫時未見到有 PLA 係有透明顏色嘅，暫時我淨係見到有 PETG 透明色，就淨係得 PETG 有透明色咯，係啊，同埋絲綢顏色啊，絲綢顏色啊，即係好多數都係，我覺得都係 PETG。PLA 會唔會有咧？應該都有嘅，PLA 都有絲綢顏色嘅，係啊。就做嘅透明，我就見到 PETG 係比較多。呢邊就係 PLA 嚟嘅，係啊，呢個係古銅色，應該古銅色。呢幾種以上幾種咧，就係最多人打嘅，就係 PLA、PETG、ABS、TPU 呢幾種我就成日用嘅。頭兩種，咁仲有其他一種就係碳纖，係啦，碳纖。碳纖咧嚟講，一般佢嘅韌度係好高啦，同埋好輕啦。最好就係打印啲嗰啲汽車外殼啊、泵把啊嗰啲咧，碳纖輕身啊，因為咁比較多人會用呢個嚟打嘅，同埋佢嘅價錢係比較貴。如果講價錢嚟講咧，最平就係 PETG， 跟住 PLA、PETG、ABS、PLA 係啦，ABS 都唔係好貴，其實都算係平嘅。即係如果價錢嚟講，咁另外有啲複合嘅材料嘅，有啲譬如 PLA 複合材料就係增強型。譬如你 PLA 增強，即係增強嘅硬度啊、穩定啊、輕啲啊、個硬性高啲啊，就係 PLACF 啊。我哋喺切片軟件上面會見到 PLACF 或者 PETG 加一個 CF， 呢個就係碳纖，即係 PLA 嘅加碳纖啊，就叫複合材料。咁增加佢嗰個打印嘅材料嘅強度啊，所以就變複合材料，就適合呢啲化工環境部件、電氣絕緣件，就會用到複合材料啦。咁仲有一隻 ASA 我都冇嘅，我冇買嘅呢隻。咁好似佢嘅特性就類似 ABS， 但係佢抗紫外線、耐候性強，喺戶外咧就唔會變黃，橋邊咧會更加少。適用場景嘅汽車零件、戶外結構，替代 ABS 嘅升級選擇，係啦，即係 ABS 嘅代替品咯，屬於係佢仲要係有抗紫外線呢個功能嘅。仲有一隻叫玻璃纖維啊，係啊，玻璃纖維增強，譬如又係複合材料嘅，譬如你 PAGE 或者 PPGF 呢啲比較偏嘅，即係少啲人用嘅。咁佢特性係絕緣性好啦，耐腐蝕、低熱膨脹啦，同樣需要耐磨噴頭，適用場景、電氣絕緣件、化工環境部。
仲有啲特殊材料啊，最近我見到係有叫 PVA 啊或者 BVOH 啊，叫水溶性支撐，即係我哋打印嘅時候咧，咪會加到支撐嘅。咁你打完出嚟之後咧，要拆支撐咪好難拆嘅，有時就黐到嗰個物件好實嘅。咁拆出嚟夾硬拆出嚟嘅時候咧，佢會有啲粒粒喺度黐咗喺度嘅，咁啊要打磨佢，咁就好麻煩嘅。咁而家出咗啲新嘅材料咧，就係用喺啲支撐度嘅，佢係水溶性支撐，特性就係溶於水，用於雙噴頭打印嘅支撐結構，但係需要防潮保存。其實大部分線材都一定要防潮噶啦，係啊，防潮保存嘅。咁佢嘅好處就係，譬如你打印完支撐嗰度咧，用呢一隻嘅材料 PVA 去做支撐，咁你打印完成啦，咧將件物件抌落水度，佢支撐嘅部位咧會自動溶解嘅，係啊，咁啊唔使你特別去拆啦，即係唔使用鉗一小逐小咁掹翻啲支撐出嚟，又唔會令到個部件個表面咧唔好睇啊，係啊，但係佢個價錢唔平嘅，但係我都係冇買嘅呢隻，因為少人用啊香港。以上就係我介紹咁多種嘅材料嘅其中一小部分啦，應該仲有係好多嘅，但係嗰啲太過少人用啊，所以我都唔會點樣介紹住。另外介紹一啲防潮，譬如我啱啱話，如果你用完之後咧，最好就買一啲藍色袋去入翻落去，然後抌包防潮珠入去保存佢個好似咁抌包防潮珠入去咯，保持佢嘅乾燥度係。咁但係有時你啲耗材濕咗咧，你有啲人打印嘅時候咧，會買個呢啲咁嘅米箱，呢啲箱，然後底下加幾包防潮珠，咁啊一路打印就一路去印咯。咁但係佢有個唔好處，如果你卷線材已經濕咗嘅話咧，你咁樣咧，佢係即時係用唔到嘅喺卷線材。係啊，你一定要買呢啲烘乾機。好似呢幾部，我呢度有冇烘乾機咁，有單卷、雙卷，有啲4卷添，有啲4色打印啊，好似Anycubic 廠出嘅 S1C 啊，佢嘅多色系統咧，佢嘅多色系統有呢個烘乾功能啊。咁我哋 Creality 咧，佢都有多色打印嘅，但係佢嗰個箱多色打印嗰個箱咧，就冇烘乾功能嘅，係啊，但係佢有防潮功能，佢做咗防潮，即係做咗密封咯，係啊，但係佢又冇烘乾咯，所以最好就一定要買，最少都要買一個咯，呢啲烘乾機一定要買嘅，因為你要即時用嘅時候咧，你唔係之後先至即刻擺落個箱度，買幾多防潮珠，佢會即刻幫你吸晒啲水出嚟噶嘛，係咪？你一定要買部烘乾機。咁啊，打印嘅時候可以唔使等咯，即時一路烘一路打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下，我買呢部係雙線雙卷，係啦，唔係單卷嘅，就係 Creality 出嘅。咁佢就好簡單，有溫度、濕度同埋你嘅耗材名稱啊。你校耗材名稱，譬如我用 PLA 嘅，或者 TPU，咁佢就會自動同你調校 TPU 烘乾嘅溫度係需要幾多，佢就會自動同你調校到嗰個溫度，同埋保持嗰個溫度去到烘乾咯。佢仲有呢個時間控制啦，即係譬如你想烘乾3個鐘後自動熄機嘅，佢都可以調校嘅。咁佢會睇到濕度，
同埋而家現在裡面嘅溫度。咁我呢個可以擺到2卷嘅，呢個咧就擺1卷嘅啫。咁我而家呢個控係 PETG，咁呢部嘢好平嘅啫，呢部單一個單卷呢個都好似唔使100蚊啊而家。係 Reality 呢個太空盔，啲人叫太空盔，咁啊單卷都要成200幾蚊，雙卷去到300幾蚊。咁啊睇下自己需唔需要去買咁貴咯。咁咪就買單卷。如果你屋企唔係好潮濕嘅話，同埋你唔係好成日打印，即係一用完啲材料就即刻包翻實佢嘅話，就買米箱去烘乾，就去到 keep 翻住佢嘅乾燥度就 OK 啦。係啦，以上就係咁。不過有啲人咧打印嘅時候，如果你屋企有好似我咁有呢部風箱型嘅3D 打印機咧，我呢部係 TSC 嚟嘅。佢哋會打印嘅時候咧，佢升上去噶嘛塊板，咁佢下面有空位嘅，咁佢哋會將佢擺一卷落去，當係烘乾機咁烘乾佢嘅。係啊，咁但係要留意喎，個台唔好俾佢跌落去喎。個台如果跌翻落去咧，就會壓到你卷線啊，咁有機會整壞你個平台嘅。咁啊要注意啦。係啊，咁啊仲有係啦，同大家講我打印咗隻小剛上埋色，係啦，咁啊係個樣整得唔靚咯，其他都算係 OK。係啦，咁啊完成咗。我仲有其他嘅模型打印啦，啲聖鬥士星矢啊，同埋呢啲係啦，哥斯拉啊、金剛、機械金剛同呢啲大黃白，呢啲係逐件打印出嚟，然後拼埋嘅。呢啲全部用單色打印機嘅啫，唔需要用多色嘅。其實係啊，係多色，因為佢唔係一體成型啊嘛，佢係逐件零件打出嚟，咁你咪換線啦，逐件換線，咁樣然後打印咗出嚟一嚿個零件啦，再拼裝埋組裝埋一齊咧，就會做到出嚟噶啦，就唔需要話多色打印嘅。係啦，咁今日咧就係講到咁多啦。咁之後我想如果越多人去到訂閱或者俾 like 咧，我就會將我呢部Prusa 嘅 Mini 送俾大家嘅。咁我想訂閱夠開頭第一步100個訂閱啦，100個訂閱我就會送呢部機出去嘅。然後之後我會間唔中係會送啲線材出去俾大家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。係，因為我拍片啱啱學拍片，咁就比較甩咳咳講嘢，希望大家多多包涵。係啊，因為未試過拍片嘅我，今次係第一次學人拍片，多謝大家支持啊！希望大家俾多啲 lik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，多謝晒，拜拜。